各位朋友、弟兄姊妹平安。今日我哋繼續同耶穌嘅獨處同埋禱告嘅習慣咧學習。耶穌尋求獨處與神獨處嘅榜樣咧，唔止係體現喺佢日常嘅侍奉節奏中嘅，更係彰顯喺佢生命咧各個關鍵同嘅轉折點啊，同埋危難嘅時刻㗎。聖經多次記載喺面對重大嘅決定同埋艱難處境之前咧，耶穌總係先到父神面前咧係專心禱告嘅。喺揀選12使徒嘅決定之前咧，耶穌咧係獨自上山整夜禱告嘅。因為咧揀選使徒咧係一個好重要嘅決定。耶穌離世之後咧，12使徒咧就會建立教會，佢哋咧係教會嘅核心團隊嚟嘅。所以咧耶穌咧整夜禱告，直到天亮咧先至呼召門徒前來。咁從中咧就揀選12個咧成為佢嘅使徒。呢個事情咧告訴我哋，凡係涉及影響佢人生命嘅重大決定咧，都必須先喺神面前咧尋求清楚嘅指引同埋印證。喺客西馬尼園一個最黑暗嘅夜晚咧，當耶穌知道十字架嘅酷刑將會臨到佢嘅身上，佢嘅受難咧正式開始之際咧，佢再次選擇咧同門徒分開，獨自咧到園子嘅深處咧係向天父禱告嘅。佢對門徒講：你們坐在這裏，我到那邊去禱告。呢個咧係何等震撼人心嘅畫面呢？人子耶穌喺面對生死抉擇之際，佢嘅依靠咧唔係門徒嘅陪伴，唔係群眾嘅擁護，而係獨自向天父傾心吐意。呢個榜樣教導我哋咧，喺人生嘅風暴同苦難中我哋最需要嘅咧唔係人嘅安慰，而係要進入內室與神相交。馬太福音26章36節講，耶穌和門徒來到一個地方，名叫客西馬尼。他對他們說：你們坐在這裏，我到那邊去禱告。好，多謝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